喲，我係啤哥，今日嚟到尖沙咀金馬倫道啊，即係韓國街。咁呢間新開法國餐廳，我哋試下佢哋好唔好食。Let's go！ 哇！一嚟就嗌杯白酒啊，白酒原來星期六都有 Happy Hour。House 嘅白酒48蚊。試下個手撕雞餅啊！手撕雞會有啲芝麻醬，同埋啲雞都好滑。哇！豬肋骨嚟咗啦，忍唔住啦，開始切啦！哇！呢個就大蝦龍蝦汁有麵，有龍蝦汁好似好正。轉頭試下先。頭先嗰個豬肋骨就普通 OK 啦，因為有少少硬派。呢個大蝦汁，大蝦龍蝦汁闊條麵，個闊條麵係手工，試下先。哇！啲龍蝦汁味都幾濃郁，試埋隻蝦先。隻蝦都可以，唔會有蝦味。我等緊食甜品啦，餐廳環境其實都幾靚嘅。哇！呢個係 television， 咁佢審落去嗰個就係肉桂粉。咁佢會有翻少少香味。好啊！哇！呢個聽啲船有氣派，搞掂。但係有酒 meal 食到喎。哇！好勁喎！呢個 television， 呢個係 television。Oh my god！哇！